天婦羅炸牛肉半熟嘅鵪鶉蛋，魚子醬。黐線嘅呢個組合。佢仲係生勾勾嘅，佢一拍落去，佢仲喐㗎，冇得彈。我有啲感動，佢個味道係一個咧就係關西風，一個就係關東風。好味啊，好味啊！滿到死咁滯啊！喂，大佬，我係咧見佢咧做咗6件壽司，佢用咗半盒海膽。食之前咧，佢再刨啲柚子皮碎放落去。我未食都覺得已經幾好味。我睇到師傅炸嘅時候嗰個工價，同埋睇到個兜油，我知道呢個一定好食。係每一啖你都好滿足，好新鮮咯！點解可以咁好味？大家好，我係 Benjamin。Hello， 大家好，我係 Yuko。今集咧又嚟到呢一個站站食嘅系列。冇錯，帶大家去食正嘢啊！今集咧都係近近地啦，去翻大阪先啦。今集去大阪邊度揾食咧？喂，我哋今日咧帶大家嚟呢一個叫做北新地嘅地方。北新地係咪有啲似曾相識嘅感覺咧？又好似有啲陌生喎。其實係喺大家最熟悉嘅梅田嘅隔離嗰度。咁大家離開梅田行街咧，咁都係要揾好嘢食啦。咁但係梅田入邊咧就好多遊客，咁好多都係連鎖餐廳。咁有好多觀眾咧就話：我想食啲高級料理，想食啲靚嘢，你有冇好介紹呢？今日咧就所以帶大家嚟呢個北新地嘅地方啦。咁但係北新地呢個地方點樣去先？北新地其實咧佢個地理位置咧係非常方便嘅。咁我哋頭先咧已經咧行路試過㗎啦，由餐廳咧行到去阪急百貨咧只需要10分鐘時間嘅啫。咁如果交通方面咧，我哋就有3個車站啦，一個咧就係 JR 嘅北新地站啦，地鐵嘅西梅田同東梅田站行過嚟咧都係好近嘅啫。咁我哋究竟點解要帶大家嚟北新地呢？北新地呢個地方咧，其實咧就等於大阪嘅銀座。冇錯，即係聚集好多高級夜場嘅地方。喂，高級夜場會唔會好危險㗎？夜場咧喺日本嚟講咧，就唔係我哋想象中咁雜嘅啫。其實咧啲地方好乾淨啦，同埋好靚嘅，所以呢邊咧聚集咗好多高質嘅餐廳喺呢度嘅。冇錯，因為咧日本咧有啲老闆啊、社長啊，咁佢哋放咗工之後咧，中意咧齊集3、5知己就出去飲下酒啦。咁飲酒之前梗係要食飯㗎嘛，咁佢哋咧就會揾一啲咧比較質素高啲嘅餐廳啦。咁所以其實北新地呢個地方咧，真係咧隱藏咗好多高質嘅餐廳喺度嘅。冇錯。今日咧我就精選咗3間餐廳想介紹俾大家，但係呢3間餐廳我都未去過嘅，因為我最近發現咧有一個網站叫 Japan Food Guide，見到佢嗰個 page 入邊咧就有好多日本嘅一啲比較檔次高少少嘅餐廳，咁所以咧我就喺入邊精選咗3間餐廳出嚟去試下，同埋咧嚟北新地食飯有一個好處，你知唔知啊？嚟北新地食飯可以見到好多靚姐姐。唔怪得你今日都好似專登化行個妝咁樣嚟呢度食飯嘅。係啦，我唔可以失禮街坊噶嘛，嚟到呢個地方我梗係要扮翻靚少少自己啦。夠靚嘅，夠靚嘅 ，OK 嘅。好啦，我哋唔好講咁多啦，快啲出去食嘢啦。好，第一站 Kokorotake。咁我哋今集其實咧，頭先我哋一直講啦，話想介紹啲比較高級嘅料理俾大家嘅。咁啊，主要咧係呢個 Omakase。咁呢一間咧，其實都係食和牛為主嘅。咁佢有鹿兒島牛啦，同埋有松板牛呢啲。咁我哋今日食嘅呢個 course 咧就好特別嘅。佢除咗有松板牛嘅神氣燒之外咧，佢仲有 Omakase嘅壽司。呢一個 course 最犀利嘅地方就係有冇試過食壽司燒跟壽司，仲要有海膽？哇！心諗係咪好貴先？其實佢都係12,000 yen 一個人啫喎。哇！你諗下喺北新地12,000 yen 食和牛又壽司，哇！又海膽喎，抵啦！呢一個海膽咧，嗱大家睇到個樣咧，哇！係咪好似溶溶地咁樣啊？因為其實咧，大家一般出邊食嗰啲海膽咧，見到佢好靚仔，企得好穩嘅，唔散嘅，嗰啲咧其實係因為佢用咗一樣叫做明礬嘅嘢，就係一種化學物質 keep 住佢一個唔散嘅狀態，因為佢需要時間去運送啊嘛。咁你運送過程當中佢一定會散嘅。咁佢而家就係話完全冇用到呢一個嘅 Myoba，即係話佢係非常之新鮮。即係我哋所講嘅無添加海膽就係呢啲嘢啦。佢哋話呢個海膽咧，你可以落少少鹽落去又得，或者落豉油都得。但係其實佢話咧就咁食咧都已經係好夠味㗎啦。既然佢新鮮，梗係就咁食啦。所以同平時食嘅海膽係唔同味嘅，好勁海水味啊！好鮮甜，都好緊要。好濃味啊，應該係叫做有少少似食生蠔嘅感覺啊！似啊！而且今日呢一個海膽咧，唔係北海道嘅，係清心園嘅海膽嚟嘅。有冇發覺咧？有啲觀眾成日都話咧，佢中意食牛肉嘅，不過屋企咧就有人唔食牛肉嘅。呢間餐廳我就覺得幫到大家啦。佢除咗有牛之外啦，沙煲沙煲啦，有壽喜燒啦，有鐵板燒啦咁樣樣嘅喎。佢仲有好多壽司啦，個 menu 好豐富㗎，而且沙煲沙煲仲有豬添喎。哦，係啊，所以唔食牛嘅朋友都可以一家大細過嚟呢度食嘅。頭先都話俾大家聽，呢個餐咧係入邊有 Omakase 嘅壽司㗎嘛。咁今日咧就係呢3款。又嚟海膽啊！咁你點啊？係啊，佢話呢個都係頭先嗰個海膽嚟㗎。跟住仲有咩熟蝦啦。跟住仲有呢個係中拖羅嚟嘅。
啊都好味嘅，唔差喎呢個，係喎，呢啲係手握壽司嚟嘅，冇錯。蝦就一般啦，唔係特別出色。即係唔係頭先嗰兩就唔好食，而係呢個 level 太高，可能係。食完壽司，終於到我哋今日嘅重頭戲壽喜燒。今日呢個壽喜燒咧係用呢一個嘅松板牛嘅。呢一個餐咧，佢雖然壽喜燒，但係佢唔係淨係俾一款牛肉嚟喎，係兩款。佢仲要係兩個做法嚟嘅喎，一個咧就係關西風，一個就係關東風。但係呢個關西風咧，佢就有少少同我哋平時食嗰啲有唔同嘅。點唔同咧？佢呢個牛咧，大家睇下，佢係咧切到好似燒牛肉咁樣樣嘅，細細塊，厚身少少嘅，煎咗佢先，跟住先落糖同埋豉油煮佢嘅。你煎嘅時候，如果你太薄嗰啲咧，都未入味啊，就已經熟晒啦。哇！真係厚少少嘅喎。佢俾咗3個嘢俾我哋點嘅喎，一個咧就係蘿蔔肉，第二個咧就係蛋，第三個咧就係蛋，再加佢哋製嘅一個七味粉。咁佢就建議我哋咧試咗呢一個蘿蔔肉先。因為咧啱啱整起咧，其實佢係有少少糯味嘅，因為佢索咗好多嗰個壽喜燒汁啊嘛。咁啊攞呢一個蘿蔔蓉咧，就會令到佢 fresh 啲。いただきます。甜得嚟咧，有嗰啲蘿蔔蓉喺度咧，中和翻咧，又幾清新喎。因為本身蘿蔔都有少少佢嘅甜味噶嘛，加埋佢嗰個壽喜燒汁嗰個甜味，我覺得啱啱好，即係唔會令到佢話冇晒味嘅。係啦，但係呢個牛咧就同我平時壽喜燒有啲唔同，有口感嘅。因為佢呢個切得厚啲啊嘛，有啲似我哋出去食嗰啲咩菜遠炒牛肉嗰啲牛肉咁嘅厚度。試咗我哋經常性點嘅生雞蛋先。好啊。好味啊！好味啊！完全唔係嗰樣嘢喎。反而我自己本身咧就中意咧食咗雞蛋先，食到差唔多咁上下有少少流啦，先轉翻點蘿蔔蓉。我都係嘅，因為我想第一嚿咧食到佢原汁原味嗰個味道。呢個牛咧係有牛香味嘅，佢唔會好油膩，即係應肥嘅肥，應瘦嘅瘦。而且佢仲落咗啲菇落去咧，一齊煎過去嘅。我哋試埋最尾嗰個咧，加埋七味粉嗰個蛋漿咧。夾喎！佢呢個七味粉咧，好調出嗰個牛嘅香味啊！係咪有啲山椒味喺度啊？係啊係啊，好香喎！好香喎，幾好食喎！我大推呢一個蛋漿加七味粉。我推開咗嗰個蘿蔔先。我有啲興趣想知道七味粉喺邊度買。佢話冇得賣㗎，佢話佢哋特製㗎。極上七味粉啊！佢哋自己調㗎。咁啊啱啱咧就食完呢一個關西風嘅壽喜燒，而家輪到關東風啦。關東同關西有咩分別咧？關西風咧就會先將啲牛煎一煎，跟住先落呢一個嘅壽喜燒汁嘅。咁而關東風咧就係先落咗汁，落咗菜落去煮，煮完之後咧，最後先落個肉落去嘅。嗱，關東風呢一個咧，因為佢冇煎過咧，你食到佢原汁原味嗰個牛嗰個味道，佢就似係用一個甜嘅醬油湯去煮沙煲沙糊咁樣樣嘅感覺咯。咁但係如果你話肉嚟講咧，我中意食佢而家呢一隻薄切肉。咁啊，如果講壽喜燒汁嗰個味道嚟講咧，反而頭先嗰個咧就濃烈啲咧，就好味啲。雖然可能食多兩嚿會有啲鹹，但係呢一個咧，我係覺得淡咗少少啦，可能。所以呢一個關東風咧，我會建議擺落有七味粉嗰個蛋漿嗰度食咧，就會有風味啲。關東風嘅壽喜燒咧，我就中意用普通嘅蛋，你試下普通汁啊，普通蛋汁啊。信老婆會發達啊！你講，你係落七味粉好定唔落七味粉咯？老婆講嘅係啱嘅，不過我都係中意食關西風多啲。如果用呢一隻牛，佢用關西風嘅食法去食嘅話咧，我覺得 perfect 啦。哇！我哋食咗成晚松板牛，咁其實大家知唔知松板牛咧又係乜嘢咧？因為大家通常咧就會覺得黑毛和牛，日本最靚嘅牛啊，梗係神戶牛啦。但係其實咧，日本咧有3大和牛：神戶牛啦、松板牛啦，同埋近江牛。咁所以咧，大家唔好淨係食呢個神戶牛啦。同埋呢一間餐廳咧好得意嘅，喺其他嘅訂台嘅 Apps 入邊咧係揾唔到嘅。譬如 Tabelog 嗰啲，我係揾唔到嘅，淨係得呢一個 Japan Food 街有嘅。所以咧，我就走去試呢一間啦，咁我覺得12000 yen 咧可以食到呢一個嘅3大和牛入邊其中一個嘅松板牛，仲要係兩食喎，而且仲有埋呢個咁正嘅海膽，我就覺得呢12000 yen 咧就好抵啦。我覺得個海膽真係加好多分。美中不足者嘅一樣嘢就係關西風壽喜燒咧，我覺得今日呢個姨姨咧可能就煮咗熟得滯，即係佢啲牛咧係完全冇問題嘅。如果佢真係可能冇煮咁熟，而又用翻嗰個關西風嗰個壽喜燒汁嘅話咧，我覺得係非
非常好食嘅，係真係，同埋嗰個七味粉真係好好味嘅。咁如果大家對呢一間 Kokorotage 有興趣嘅話咧，記得上翻呢一個 Japan Food 街呢個網站嗰度預約啦。好啦，呢間食飽咗啦，我哋咧就馬上帶大家去第二間餐廳繼續食埋落去。好不過咧走之前等我補翻個妝先。哦，食到甩晒啊！唔錯唔錯唔錯。又自己讚自己係啊！唔係啊，真係啊嘛！你睇下我今日化個妝化得幾好睇。今日真係 OK 嘅，今日係咪啊？我平時咧好少化眼妝㗎，我今日咧化咗眼妝都冇熊貓眼。又好似係喎，今日真係冇事喎。係啊，就係因為之前咧，我一直都揾唔到好嘅眼線筆同睫毛膏咯，所以我就一直都唔敢化呢一個眼妝。但係我最近咧試咗呢一隻 D1 嘅眼線筆同埋睫毛膏啊，係真心大推介啊！我以前係真心嘅，因為我平時咧係唔化眼妝，我係手殘黨嚟嘅。我畫眼線啊、畫眼睫毛嗰啲咧，我全部都會搞到自己咧熊貓眼。但係我用咗呢一個之後咧，我發覺原來化眼妝係咁 easy 嘅一件事嚟嘅。我呢啲唔識化妝，自己畫都冇事嘅。係啊，因為我之前咧用過好多咩大牌子啊、開假貨嗰啲咧，我全部都唔掂。但係咧呢隻我真係半信半疑咁樣嘅心態去試咗佢，試完之後而家係大推。你知唔知佢呢個眼線筆咧，唔單止係防水、防油、防皮脂喎，嗰個眼線筆頭咧只係得0.1mm。我呢啲咁嘅手殘黨，連話下眼線咧都好自然、好靚，同埋真係一滴都冇甩過色，長時間用咧都係好貼服，真係唔暈色、唔甩色。我知道有一隻咧打風都吹唔甩嘅嗰隻咩睫毛膠水咧，就喺香港都好出名嘅。我知道香港都好多人用緊。咁啊，原來 D-Up 都出埋呢一個眼線筆同埋睫毛膏㗎。係啊，D-Up 嘅睫毛膠水大家都知道好出名，但係其實喺日本咧，佢 D-Up 呢一個眼線筆同埋睫毛膏咧非常 hit 啊！大家知唔知道咧？日本國民老婆吉江里帆啊都用緊佢㗎。你都識㗎原來？我梗係識啦，國民老婆啊嘛。而且咧，佢仲連續3年俾人攞咗 Lips 嘅最佳眼線 No.1，同埋佢仲攞咗195個冠眼妝品牌啊！佢哋呢一個睫毛膏都非常之正㗎。佢入邊咧有一個叫 Curlock 嘅成分喎，比一般嘅睫毛膏佢個伸延力咧更加強大。好簡單叫做就咁搽佢幾下咧，嗰啲眼睫毛咧就長咗好多㗎啦。而且佢都係防水、防油、防皮脂。我由今朝早化呢個妝咧，到而家咧眼線同埋睫毛都冇甩過，而且咧佢仲非常之快乾。咁你隻眼咁樣抹住大咁樣等佢乾就話大佬死啦，眼都結埋啦。如果要畫眼線嘅同埋用眼睫毛膏嘅咧，我大推下呢個，你哋快啲去搶貨啦！如果咩陣冇貨又走嚟揾我啊！咁而家有咗佢就唔使成日出去植眼睫毛啦，年終都慳唔少錢噃。唔止慳錢，仲慳埋時間添啊！想好似我咁畫出一雙明麗動人嘅眼睛，就快啲去下面嘅售賣點搶貨啦！妝就補完啦，我哋快啲去下一站繼續食。真係食得落，好飽啊！下一站都係食omakase。好啦，行啦。下一站小時大家教啊，食壽司嘅。咁我哋都話明啦，今集我哋介紹嘅咧都係一啲高級料理店啊，咁啊點可以冇omakase咧？因為試完咧，我哋之前拍咗咁多飲食片，但係從來都冇拍過omakase嘅。今次終於有呢個機會可以介紹俾大家。咁啊，同埋咧有一個好特別嘅地方嘅，呢度嘅店長咧佢識講英文嘅喎，咁所以大家如果嚟到咧都唔使怕話溝通唔到，咁而且omakase嘅話咧，你唔識溝通，佢都會自動出餐俾你㗎啦。咁我哋試下佢哋好唔好食先。好。哇！咁快咧，第一道菜就嚟咗啦！食omakase一定係會俾個前菜你先嘅。大家嚟日本食飯，係咪成日都會見到有呢啲咁嘅花？你唔好以為淨係裝飾咁簡單。呢個係紫蘇花，其實呢一個咧，佢哋係叫你將佢掠咗落嚟，跟住咧擺埋落去啲嘢食度咧，一齊令到嗰個食物咧就更加有埋呢個花嘅香味咧，會更加好食嘅。先由呢一條蘿蔔開始講起。呢條蘿蔔咧，原來係用梅去醃過嘅，所以咧食落去咧，佢除咗有蘿蔔嘅甜味之外咧，仲有啲梅嘅一啲酸酸地嘅味啦，好清新嘅感覺嘅。都係唔係普通嘅蘿蔔喎？我冇諗過蘿蔔都可以咁好食。跟住呢一個咧，我覺得仲更加犀利。我哋聽完佢講之後咧，發覺點整㗎？其實嗱，大家一望上去咧，好似一個普通嘅粟米，但係大家望清楚，中間呢一個咧，唔係個粟米個心嚟嘅，其實係蛋嚟嘅。
粟米咧，其實咧就每一年就只係收割一次嘅啫，就係4、5月份嘅時候，好甜好爽口。嗰個蛋咧擺埋落去個粟米度，你會食到個粟米好爽甜，跟住個蛋咧又會好軟熟。即係你食緊嘅唔止係蛋同粟米，而且係一件作品。藝術品係啊，淨係呢個頭盤咧，已經令到我咧對食物產生咗一種新嘅睇法咯。呢一個咧係一嚿啫喱咁嘅嘢嘅。佢嗰個啫喱咧，當然啦係用一啲湯汁整出嚟嘅。係佢有一個後勁嘅味道，係咩味咧？辣辣地嘅，你覺唔覺？すみません、このゼリーって何で作られるんですか？お酒と醤油。佢話原來呢一個嘅啫喱咧有幾樣嘢喺度嘅。堅魚啦，同埋呢個昆布咧，一定係最 base 㗎啦。嗰個香味咧，原來佢係加咗少少酒喺度，同埋一啲薑。冇錯。跟住落嚟咧，我哋會食咗啲刺身先嘅。咁我哋因為呢一間咧係一間高級嘅 omakase 嘅料理店啦，咁所以咧刺身啊、壽司咧，佢係會直接擺喺你面前嗰個 counter 嗰張台嗰個位嗰度。係，所以咧呢間鋪頭係非常之乾淨。記得啦，上邊呢一個台嘅地方咧，你哋千祈唔好擺嘢上去喎。師傅咧已經切咗一啲魚生俾我哋啦。咁今日嘅魚生咧就有鯛魚啦，同埋醬汁煮過嘅八爪魚。咁所以呢個八爪魚咧就咁食，唔使點豉油就 OK 噶啦。嗱，俾大家睇下個樣先啊。好得意喎！你好似一半食緊日本嘅嗰啲刺身，跟住另外一半咧又好似食緊滷味嘅味道，口感幾特別嘅，有啲似食緊嗰啲高級嘅打冷。呢個鯛魚咧，其實佢係火炙過嘅，見到塊皮就知道啦。呢個就要點豉油啦。好味啊！呢個唔知係咪佢切得厚啲嘅關係，所以食落個口感有啲唔同。同埋佢咧嗰個火炙咧，火候係啱啱好啊，一啲都冇多燒到。下一樣嘢，大家估下呢個係咩嚟？呢個係甜蝦，佢係要用豉油咧去浸過，食之前咧去再刨咗柚子皮碎放落去。我未食都覺得已經幾好味。通常甜蝦咧係腍吞啲噶嘛，但係佢呢個有少少爽口嘅。同埋咧嗱，甜蝦本身有甜甜地噶嘛，佢用豉油浸咗一晚啦，再加埋嗰個柚子皮，吊起咗個香味，整件事係好夾。我好中意佢嗰個柚子皮碎咯。我覺得冇咗呢一個咧，可能都仲OK 啦咁樣樣，但係加咗呢個，喂正。呢一個大家有冇啲印象？呢一嚿咧其實咧係北寄貝嚟嘅，咁但係一般香港人對於北寄貝嘅印象咧，可能係紅紅地色噶嘛。呢個冇㗎喎，點解咧？因為咧北寄貝如果唔夠新鮮嘅話，係唔可以生食㗎。但係咧夠新鮮嘅話咧就可以生食，所以咧佢係未煮過嘅，就係變咗咁樣嘅色啦。仲有一樣嘢好好玩嘅就係佢拎出嚟嘅時候唔係就咁樣樣嘅喎，佢仲係生勾勾嘅，佢一拍落去佢仲喐㗎。好搞笑啊！我以為佢就咁拎出嚟咯，跟住話你快啲拎相機，跟住喺我面前一嘢拍落去，跟住佢喐嘅喎。真係新鮮到咁樣樣啊！哇，好味啊！呢個好新鮮啊，同埋佢唔韌咯，一啲都唔韌，淋得嚟有少少爽口㗎。哇，堅好食喎呢個！擺咗落口咧，彷彿好似咧喺個腦度想像到咧，佢喺度游緊水嗰個樣。呢個好好食。同埋咧，想提一提呢度啲 wasabi，啱啱咧點多咗少少公餅。呢度啲 wasabi 咧，佢全部係生磨嘅，即係所以咧唔係淨係啲刺身新鮮，連啲 wasabi 都新鮮過人。Next one， 重頭戲啊！我最中意食嘅大拖羅。你睇下佢切出嚟嗰陣時，嗰啲紋靚到。佢未切之前，成嚿拎出嚟嗰下先諗心諗，哇！呢嚿不得了。大家有冇發現一樣嘢？我哋有時喺出邊食嗰啲大拖羅咧，係好白色嘅，你睇唔到啲咩紋路嘅。但係靚嘅大拖羅係會睇到紋路，你真係睇下佢真係好靚喎！呢個仲講用咩？冇得彈，好好味啊！呢嚿你俾我搭真啲先講嘢啊！我有啲感動，佢個味道係呢嚿唔漏之餘，好濃啊個味，而且佢係有口感嘅。你見唔見到我喺度沉思緊？我仲喺度回味緊嗰嚿蛋拖羅，好好味啊！嗰個回甘啊，不斷喺個口嗰度啷下啷下，你明唔明啊？嗰個叫咩齒間留香啊？齒甲留香，齒甲留香就係呢樣嘢咯。佢唔係真係一味咧，佢魚油肥膩，唔係，佢係該肥嘅肥，該瘦嘅瘦，然之後就融埋一齊。我終於食翻一個似樣嘅 omakase 啦。同埋我好想講咧，呢間餐廳除咗啲嘢好食之外咧，佢每一樣嘢都好細心。佢連呢杯烏龍茶都好，佢叫香檳烏龍茶。你飲落去佢係會有清新嘅感覺，因為有好多時我哋咧飲嘅烏龍茶太濃味咧，會蓋過咗嗰個魚生啊或者壽司嘅鮮甜味。佢哋店主仲要係好用心，每一樣嘢連嘢飲都會諗呢一個會唔會同我哋嘅食物去
夾到咧。食完啲好好味嘅刺身之後咧，就嚟一個燒麥啦。燒麥就係咁嘅樣嘅，大家估下上高呢撇係咩嚟嘅？呢個係佢哋自家製嘅 taro sauce。下邊有嚿燒魚喎，我想試下佢個醬先，反而。係咪有啲香草喺度啊？佢係咪加咗少少芝士啊？花生啊！花生啊！我哋唔好掛住食個醬啦，食魚。我覺得呢個正常發揮嘅，但係你可唔可以話句話，哇，好香啊，有味道，係好味嘅。一般燒魚嘅水準以上。下一個カツオのたたき，火隻煎魚啊！平時食嘅火隻煎魚咧，通常可能用火槍啊，或者喺個 pan 度煎啊嗰啲啦。但係呢一個咧，佢直情係喺我哋面前用稻草去燻燒佢。但係咧，好唔好食唔知。好味嘅，但係你會唔會話去到好令我有驚喜咧？又未去到。反而佢頭先燒嗰啲稻草嗰啲香味，而家食落去又唔係好覺，但係佢依然係好味嘅。係。呢度咧仲有一種好特別嘅 service 嘅，但係淨係喺呢個 Japan Food 街呢個網站入邊 book 位嘅時候先可以有。但係係啲乜咧？我賣個關子先，等一陣間再話俾大家聽。好先，好味，好好味。而家咧，我哋準備食壽司，但係食壽司之前咧，師傅會俾咗啲薑俾我哋。嗱，我講明先，平時咧我見到呢啲薑咧，我都係唔掂，或者係撥開佢嘅。點解今日會食咧？因為師傅一攞咗出嚟嘅時候，我就見到佢個顏色同佢個樣，我已經即刻問佢：你哋呢個係咪自己醃嘅？佢話係，好好味。我哋做咩成日食埋晒啲配菜喺度講好好味？我俾大家睇下，因為佢個樣咧係非常之靚身嘅，半透明啊！一咬落去嗦嗦聲脆，總之好味啦！終於嚟到我哋最期待嘅一個環節，食壽司。睇呢啲奧馬卡西嘅高級店入邊食壽司咧，係唔用筷子嘅，落手食。呢嚿叫咩啊？石鯛魚。佢未去到好豐鹽嗰種嘅，但係你會覺得佢係好食嘅。我覺得佢個飯有落去功夫。係嘅，大佬奧馬卡西嚟嘅，手握壽司嚟，你以為回轉壽司嗰啲機出飯咩？唔係啊，都話我哋之前喺好多間奧馬卡西做過飯，我都唔好食。咁啊係嘅，個壽司飯係一定係好食嘅。跟住個魚咧，唔會話去到好驚豔，但係咧，你會覺得佢係好味嘅。吞拿魚，你發覺嗰個顏色有少少唔一樣，好似比平時啲深色啲喎，即係有調味嘅。係啦。佢同平時食嗰啲唔一樣，少少重口味版嘅吞拿魚。係，我覺得呢個味道咧配酒啱。係喎，呢個真係可以配酒喎。但係重口味唔代表佢係鹹啊。我覺得呢個咧配乜嘢酒好味咧？清酒。雖然我唔飲清酒，但我知你講咩。呢個 OK 喎。有一樣嘢咧，想話俾大家聽，呢度咧佢係用咗兩個唔同嘅飯，佢要配翻你唔同嘅魚，佢用唔同嘅飯，有啲咧就係用紅醋飯，有啲咧係用白醋飯。咁啊，而家第三件咧，呢一個魚咧就叫阿字，上邊有塊昆布嘅，咁呢一個個飯咧就係白醋做嘅。呢個塊昆布將成個壽司嗰個好味全部爆發晒出嚟，將佢提升咗一個層次。我想講咧，呢度啲昆布都幾好味。下一件壽司魷魚，呢個咧芥花芥得有啲靚，我都覺得佢芥花芥得有啲靚。嗱，咁個魷魚咧唔算話好驚豔，不過咧，我覺得個飯令到佢好食咗。我覺得個魷魚好味喎，一啲都唔啱我。點解好似嚼嚼下有啲海苔嘅味道咁樣嘅？佢入邊有塊葉喺度㗎嘛？係有少少香香地，嚼嚼下先有。壽司嘅重頭戲 uni 海膽啊，滿到死咁滯啊！喂，大佬，我拎嘅時候都要小心啲。我係咧見佢咧做咗6件壽司，因為我哋今日咧就有3台客，每一台2個人，佢用咗半盒海膽。哇，好甜啊！都唔知係咪富味丸嚟嘅？唔係富味丸嚟嘅，但係我睇呢啲顏色係靚嘢嚟嘅。多海海膽，好甜。我諗淨係呢一件海膽壽司都值回票價。呢個一定好味。呢個係中拖羅。你今次中拖羅咧，用冇用翻呢一個紅醋飯啊？就要立立令立立令立立令。好味啊！好滑啊嚿魚，越食越好味啊啲壽司。喂，呢個咧中拖羅嚟啫喎，但係入口即溶喎。魚生佢用大拖羅嘅，嗰個大拖羅咧，我反而覺得咧，我嚟做壽司真係未必會夾，你真係要成嚿就咁食先好食。跟住呢個中拖羅咧，配飯咧又好夾喎，所有嘢都係諗過深思熟慮過去做嘅一個 menu 咯。呢個得。好好味啊！第7件咧，嚴格啲嚟講咧，唔算一嚿壽司嚟，佢有一個蛋
啦，同埋有一個筍茄子。好好味啊！呢嚿，係喎，大家係咪冇諗過茄子係可以生食㗎？佢完全冇臭車味。跟住咧，佢仲有一嚿蛋啦。佢拎出嚟嘅時候咧，我以為係一個芝士嚟。個蛋甜甜地又幾好味喎，有少少似布丁，有少少似蛋糕咁樣。係啊，所以佢擺喺最尾第7件，我明佢點解咯。頭先同大家講咧，話呢度係一個好特別嘅 service 嘅，而家開告俾大家聽。係，咁我哋頭先食咗7件壽司啦。冇錯。如果大家唔夠喉嘅，可以再加多2件。係免費嘅，仲要係任你揀。入佢過嚟同佢講，我卡瓦尼。我卡瓦尼嘅意思咧就係再嚟多一忽嘅意思。咁樣咧就因為呢度店主咧就佢好親切嘅個人，佢就想同好多唔同嘅外國人咧去交流啦，所以希望大家咧嚟到日本嘅時候都可以體驗下用日文去溝通嘅一個方式。咁所以咧佢就加咗呢一個咁特別嘅 service。咁啊講咗咁耐，你想食邊2件？我梗係要 uni 同埋中推啦。Me too。すいません。おかわり。はい。おかわりおかわり。好味到甜到，我連啲牙肉都冤埋啊！加呢2嚿真係抵翻晒。指甲留香。好啦，食完咁多好嘢啦，咁啊大家都想知，咁呢個 course 幾多錢咧？今日呢個 course 咧係28,000 yen 一個人。少少貴喎，可能有啲覺得哇，咁啊唔係嘅，因為呢度始終係北新地。質量啦，同埋佢出嚟嘅菜式有咁多啦，我都覺得28,000 yen 食omakase係可以接受嘅呢個價錢。差唔多㗎啦，佢真係我想象中嗰種omakase嘅級數嚟。我哋今日食呢一個餐咧，要喺翻呢個 Japan Food 街先有嘅。如果想食呢一個餐嘅話咧，咁大家咧就可以去翻 Japan Food 街度 book 位啦。咁條 link 咧，我哋擺咗喺呢條片下邊嘅概要欄嗰度啦，大家自己揾翻啦。事不宜遲，再去下一間。下一站天婦羅維森，呢間天婦羅係食omakase嘅。我諗我哋咧啲片入邊咧應該係從來未介紹過食天婦羅嘅。你咁樣講又好似真係。係咪啊？今次咧就揀咗呢一間，咁但係我哋都係未嚟過嘅。咁今日呢間維森，我哋今日嗌呢個 course 咧，我哋之前提過有一個咧網站咧叫做 Japan Food Guide。咁啊呢一個 course 咧就係呢一個網站限定先有嘅 menu 嚟嘅。佢除咗係omakase之外咧，有海膽食、黑松露，跟住仲有魚子醬、牛肉，係一定有嘅。喂，究竟我哋係食天婦羅定係食咩㗎？因為乜都有啲嘅。咁好咯，咩都食到啲。主菜係天婦羅。呢個海膽下面係茶碗蒸嚟嘅，好香，因為佢係用咗粟米去做嘅一個茶碗蒸，凍食嘅呢個。好 fresh 喎！唔好講咁多，食咗嘢先，齋食個海膽睇下鮮唔鮮味先。因為海膽上面有啲柚子味，聞都聞到啊！其實海膽上面加柚子皮唔錯喎。加咗呢個柚子之後咧，係 fresh 啊，好 fresh，好新鮮啊！有幾個層次，好複雜嘅個味道，但係好好味。一係口第一啖就係會食到好香嘅柚子香味喺個嘴入邊散發，然之後咧就係咧嗰個粟米嘅甜味，最後就係嗰個海膽嘅鮮味。呢個配搭好正，有啲料到啊！呢個。等緊我哋嘅天婦羅之前咧，飲杯先。呢一杯咧香檳嚟嘅，點解會去飲香檳咧？因為其實咧呢一間維森食嗰啲嘅天婦羅咧，佢最出名就係用一啲香檳去襯呢個 course。呢度咧好多香檳嘅選擇，你睇下佢哋嗰個酒櫃入邊。佢呢度除咗香檳之外咧，都有好多白酒啦、紅酒啦，佢係配唔同嘅 course 去飲嘅。前菜1、2、3、4、5、6樣嘢嘅，我又見到海膽啊！嗱，呢個咧就係海膽跟呢一個枝豆嘅豆腐，我哋食咗呢一個先。夾唔起添。呢個海膽味會出啲咯。個椒酒豆腐好得意，煙煙韌韌嘅。係啊，煙韌嘅，有少少年糕口感。係啦，試下個魚先，柚子醋啫喱啊！原來點呢個醋啫喱係咁夾嘅喎？呢一個咧就係頭先講嗰個嘅柚子醋嘅啫喱，好似涼粉咁嘅。好味呢個。終於到我哋今日嘅主角出場，就係呢個天婦羅。咁啊，首先咧嚟呢個炸蝦天婦羅。頭先咧我睇到師傅炸嘅時候嗰個公架，同埋睇到個兜油，我知道呢個一定好食。嗰兜油好清咯。我哋今日食呢一個咧係叫做 Kurumai 九節蝦，一個咧就咁蝦，另外一個咧就上高咧就加咗塊葉喺度嘅。加塊葉嗰個咧呢度有見到有少少綠色嘅，你可以點翻佢哋天婦羅嗰個汁食又得，或者係點鹽食又得。咁佢有2款鹽嚟嘅，一個咧普通海鹽啦，另外一個咧應該係抹茶鹽嚟嘅。
勁好味咯！最可咁甜嘅，嗰個肉質係爽嘅，彈牙啊係彈牙。嗰隻蝦咧就唔算話好大隻嘅，但係佢呢啲肉質咧係每一啖你都好滿足，好新鮮咯，同埋一啲都唔流咯，一啲都唔流，你根本食唔出係炸過咁滯。同埋咧佢俾埋個蝦頭你嘅，炸埋俾你成嚿包落口食嘅，食得嘅連殼。有啲天婦羅做得唔好嗰啲咧，會有啲油益味㗎嘛。呢間一啲都冇，係一啲啲都冇。唔怪知佢可以咧連續2年係攞百名店。食蝦食魚，呢個魚咧係鯛魚阿媽提，但係咧你睇下呢個，佢有啲慘刺嘅嘢，佢係魚鱗嚟㗎。即係話咧將啲魚鱗炸到脆卜卜一齊食。好似食魚咁啊！因為始終係魚咧，你點拆佢都唔會脆嘅。但係佢加咗個魚鱗喺上高咧，炸到脆卜卜，等你食埋落肚咧，就加咗個口感俾佢，就將呢個金雕咧提升咗另一個層次。你係會食到佢嗰個口感係好實在。彈牙嘅，跟住仲有一個喎，呢一個係你中意嘅嘢喎。你睇似唔似塊掃把？呢一個咧係粟米仔，但係有酥嘅粟米仔。咁呢個粟米仔咧就要點翻呢一個嘅湯汁，咁啊記得加翻啲生蘿蔔。好得意啊個口感！哇！佢啲酥炸得好脆，呢個係有2種層次嘅粟米仔嚟嘅。我哋而家明點解佢要有埋啲酥啦，同埋我明點解要點呢個汁啦，因為佢啲酥咧可以索咗個汁。好好味啊！俾到我有意外嘅驚喜啊！呢間天婦羅呢個餐係幾多錢啊18,900yen。我係抱住一種中伏都會有少少心痛嘅嗰種心態嚟嘅，因為我係第一次嚟食噶嘛，但係我估唔到佢俾到啲咁驚喜嘅嘢我咯。可能因為我哋之前中伏中得太多。下一樣呢個叫阿魚鯰魚，不過呢條咧同我哋平時食開嗰啲咧，呢個細條好多。睇下佢為咗話俾我哋聽呢條魚好新鮮，跟住咧成個月光擺喺我哋面前，新鮮到游緊㗎，你見唔到佢？好香脆啊！哇，果然係啱啱游完水上嚟嘅阿魚啊！但係咧，如果大家驚咧食嗰啲嘅嗰個腸嗰個內臟嗰個結味咧，可能呢個就會有少少唔係咁中意都唔定。因為咧其實佢冇處理過嘅，成條拎去炸嘅，咁所以咧咬落去咧第一下咧會有少少苦澀味嘅，但係咧你點咗少少鹽咧，其實咧就可以冚到呢陣味嘅。我中意啲原汁原味喎。食完炸天婦羅，中間有啲嘢間下場嘅。呢個係一個鰻魚個堂細佬啊！上次唔係咁講嘅，好似我記得好似唔係女性嘅親戚嚟嘅咩？表妹咯，鰻魚個表妹啊！即係中文叫鯉魚。佢呢個咧好似用一個即係燉冬瓜咁樣去整咯。今日又有柚子味啊！有柚子味啊！呢個普普通通咧，呢個又唔係話特別好味，即係中間架長，有啲 fresh 嘅感覺，即係食落去幾舒服咁樣。係啦，即係有啲湯汁喺度咧，又幾好嘅。又嚟 uni 啊！有冇搞錯？點解佢咁多 uni 食嘅？天婦羅海膽喎！今次咧佢呢個咧係話用紫菜包住呢啲海膽，跟住拎去炸。送到媽媽，送到媽媽。塩ちょっと。之後出嚟咧，呢個適合點鹽啊！係。好味喎！掂喎！我要好有畫面感嘅形容俾大家聽。你第一啖食落去，食到酥脆嘅，跟住再食下咧，就食到煙煙韌韌，因為係個紫菜。再食到就係入邊 uni 嗰個軟綿綿。我覺得呢一個海膽咁樣拎去炸咧，食落去有啲似蟹膏。係啊，好甜啊！ Next one 唔使講都知係咩嚟啦。入到今次呢個鮑魚咧，佢就同你斬開咗3件，跟住咧側邊咧佢有一片咧係咩嚟嘅咧？佢嗰個膽啊！佢呢個咧攞嚟點佢呢個鮑魚，同埋點埋佢嗰個天婦羅嗰個湯汁嘅。哇！原來有得咁樣配搭嘅喎。出邊咧嗦嗦聲，跟住隻鮑魚咧爽爽腍腍嘅。平時咧嗰啲內臟我哋唔通常撩走佢嘅，佢又攞咗嚟點。呢個膽咧係食得喎，日本人係食㗎呢個。所以咧，日本料理即係雖然俾我感覺咧，好似佢都係嗰啲嘢咁，但係佢喺呢啲咁樣嘅 omakase入邊咧，突然間可以玩呢啲咁嘅 fusion 咧，我又覺得幾特別。好香咯呢個！下一碟咧，完全係我睇佢準備嘅時候咧，我完全係定咗格。首先呢個係天婦羅炸牛肉，跟住隔離呢一個咧係半熟嘅鵪鶉蛋，上高個平魚子醬。黐線嘅呢個組合，點搞啊？真係點搞啊？呢個喂，我想試咗呢個牛先啊！呢個牛咧係點少少嗰個 wasabi 嘅。呢個係生磨 wasabi 嘅。頭先我睇住個師傅整嘅天婦羅炸牛。係咪我樣？唔好意思，
我哋睇 menu 嘅時候咧，我哋知道呢個牛咧其實咧就唔係和牛嚟嘅，我哋叫國產牛。初頭心諗係咪會爭啲咧？唔會，好腍。其實佢有諗過㗎。點解唔用和牛咧？因為佢攞嚟炸。如果佢油分太高嘅話，你攞嚟炸咧，係根本食唔出嗰個牛嘅香味啊！佢唔係啲平價嘅國產牛。呢個係半熟鵪鶉蛋加魚子醬。俾個 close up 大家睇下先啊，引下大家先。哇！點解可以咁好味？好好食啊呢度！你唔好諗住鵪鶉蛋普通嘢咁正嘅嘛？首先流心鵪鶉蛋我已經係第一次食啦，第一次食就要俾瓶魚子醬喺上邊。因為魚子醬正常好鹹噶嘛，佢唔係好鹹，而且佢嗰個流心嘅鵪鶉蛋嗰個流心一出嚟嗰陣時，包埋嗰個魚子醬，哇！你食出一片天啊！而家係，即係佢所有嘢都係入口即溶㗎。唔係講笑，真係好堅。呢個不得了。最後一個呢個飯犀利，你哋睇下。嗱，本身咧佢有隻蛋喺度嘅，炸蛋黃。炸蛋黃都唔夠，上高啲咩嚟㗎？黑松露啊，佢係咁刨，係咁刨，刨到我有少少唔好意思咯。我心諗，夠啦嗰種感覺。你嗰碗咧就係炸蛋黃加黑松露飯啦，我呢一個咧就係炸蛋黃加海膽嘅黑松露飯。你嗰個咧係冇海膽嘅咧，就係勁攪勻佢。係嗱，你嗰個有海膽咧，就要輕輕撈一撈。輕輕撈一撈咁樣拌埋一齊食就得㗎啦。未講完啊！隻蛋黃下邊仲有啲魚子醬喺度啊！唔係魚子醬，佢都係黑松露。佢係黑松露醬。我唔怪知你嗰個冇海膽啦，咁我食海膽啦。你哋睇下呢皮嘢，跌啦！我要食啦！我要食啦！我要食啦！哇！好奢侈嘅味道啊！呢啲先刨嘅黑松露咧係冇咁濃烈嘅嗰個味道，所以咧佢就配呢個海膽係啱嘅。因為黑松露個味太濃嘅話咧，就海膽嗰個甜味冇咗嘛。哇！係冇正啊！喂，你呢個好複雜嘅味道啊！兩個都好味，但係我覺得咧頭先已經食咗3個海膽啦，我會想選擇呢一個黑松露。咁呢個海膽等我嚟幫你搞掂佢。你有冇諗過一個餐可以食4次海膽？我講多次嗱，呢個 course 咧真係18,900。你淨係聽我哋呢個陣容都知抵翻晒啦。我4次海膽，同埋咧頭先有問過佢哋嗰個經理咧，佢哋嗰個海膽咧都係無添加海膽，即係咧好食到連隻羹都要舐埋。唔好俾人望到，我想舐埋個碗。食完飯梗係食甜品啦。其實咧，我本身甜品唔打算拍嘅，但係我一聽到個 menu 之後咧，我覺得都係要拍一拍。要食㗎啦你。呢個係咩反應？呢個有啲驚訝，咁我食甜品一定係覺得好食嘅，但係呢個甜品咧令我有一種驚訝嘅感覺，佢係一個鹽味嘅牛奶雪糕，上面再加咗黑胡椒。嗱，我呢個個賣相咧就唔係話好特別嘅，因為佢呢個咧係一個蘋果加西芹嘅沙冰，真係好似你話真係雪凍咗嘅野菜生活咁樣。唔係唔好食，係因為好凍。咁我覺得一般，呢個好味啲。喂，即係我哋呢一個 course 咧，即係去到甜品咧都有驚喜俾你嘅。咁啊，我哋食咗3間咁正嘅餐廳啦。如果你問我仲會嚟邊間嘅話咧，呢一間我係必定一定會再嚟。真嗱，呢一間咧，首先講一講啦。其實一開始食嗰陣咧，就覺得正常我omakase水準啦，OK 嘅咁。但係你一路食落去嘅時候咧，你會發覺越嚟越有驚喜，個人越嚟越亢奮。係啊，真係會係興奮嘅，即係好似行樓梯咁樣，一級咁俾到驚喜你咯。即係你知道埋呢一個 course 嗰個價錢之後咧，就覺得抵。跟住如果亞軍嘅話咧，如果計埋個價錢落去嘅話，我覺得雙亞軍啦。壽司嗰間咧，佢係omakase嚟嘅，但係個價錢有少少貴嘅，佢係都值嗰個價錢嘅。但係咧，再相比翻嗰個食壽喜燒咧，哇，12,000 yen 喎，食緊松板牛啊，大佬，仲要係兩味喎，有埋壽司又有魚生啊嗰啲俾埋你，咁我就覺得12,000 yen係好抵食。咁但係如果你計好食嘅話，咁當然係食壽司嗰間omakase好食啲啦。但係你計埋價錢咧，又覺得壽喜燒又真係好抵食。而食壽司嗰間omakase咧，加埋我哋兩個識講日文咧，咁可以同個老闆咧喺度傾偈啦。我覺得呢樣嘢加埋分嘅，變咗我會更加想去呢一間鋪頭。但係嗰個老闆咧識講英文嘅，咁大家可以用英文同佢傾偈，都係好開心。佢個人好 nice 嘅。喂，真係如果以北新地力呢3間鋪嚟講咧，呢一間我覺得唔嚟真係後悔。不過唯一一樣嘢，如果大家比較大食嘅話咧，可能會覺得未必夠飽。係啦，因為佢樣樣嘢都好精緻。今集嘅北新地站食咧，差唔多到尾聲啦。
啦。咁啊，我哋今日食咗呢3間嘢咧，都非常之高質，各有千秋啦。睇下大家中意食啲乜嘢，去揀翻你想去嘅餐廳啦。咁啊，如果咧想嚟呢3間餐廳食飯嘅話咧，已經幫大家做埋功課啦，就係喺個 Japan Food 街嘅網站上邊咧就可以做到預約。咁你哋喺香港冇日本電話咧都唔緊要嘅。冇錯，咁啊嗰啲 link 咧我會擺翻喺條片下邊嗰度㗎啦，大家自己揾翻啦。咁今日呢條片咧就嚟到呢度先啦。中意呢條片嘅記得俾翻個 like，我哋未訂閱嘅記得訂閱翻啦。仲有喎，記得撳鐘仔，撳咗鐘仔就會知道我哋有新片推出啦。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拜。